咁啊，最近新年啦，係咪？咁就好多 events 出席，咁啊有好多annual dinner 我會出席，咁啊出席咗好多唔同嘅地方，咁就有啲朋友走過嚟話：喂，Miles，你係 iSushi 喎？跟住我就係啊係啊，咁佢就話：你又好啦，我成日見你周圍去，都好似唔使做嘢咁，你又好啦咁樣。咁其實嗰個 moment 呢，我係帶住兩部相機喺身度，其實就喺 event 度影緊相。所以有時啲嘢好得意嘅，就係幾 ironic 嘅，就係其實我喺嗰度呢，我就 sponsor 咗，我就負責嗰日做 photographer，我就影相。In return 呢，我哋嘅公司名啦，我哋嘅 logo 啦，就會喺所有嗰啲佢哋印嗰啲 magazine 啊，喺個 backdrop 啊，冚唪唥都我哋公司名，而令到我哋公司俾人知咯。咁佢見到我知道我係 iSushi，其實就係做咗好多嘢，佢先知道我係 iSushi。所以 marketing 呢，係一種好困難嘅工作，只不過所有人見到就覺得好容易。